好，今日同大家做 test one 吓，咁就我哋陣間都會教翻啲公式俾大家嘅，咁就喺呢度嚟講咧，我哋首先知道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 佢哋嗰個情況幾時會發生，你要知道啦。咁呢一 part 我哋會慢慢再同大家做少少 revision。咁我哋先嚟睇下啲 question 先，好嘛？咁就第一個 diagram 咧，佢 show 個 path of the ray 啦，咁你見到咧佢係穿過咗個 glass 嘅 block 啦。咁跟住咧，佢就射入去。咁你哋通常畫呢啲咧，我哋咧就係 introduce 一個 normal 啦。咁你可以咁樣 mark 翻呢個 normal 俾佢啦。咁記住咧，佢個 incident of angle 係邊隻啊？係 normal 呢一隻同埋呢隻。咁你記住佢入咗一個 high density 嘅一個物件嗰度。咁佢嗰個 angle 咧就一定會細啲，行得慢啲。咁點解會行得慢啲咧？其實咧都關乎我哋phi 等於 F lambda c。咁唔係好多同學都記得呢條式，或者你記唔記得佢哋之間有咩關係？就係 speed 由乜嘢所組成咧？speed 係由 frequency 啦，同埋佢個 wavelength 所組成嚇。咁呢啲咧都係會關乎我哋點解佢個 speed 會慢咗。咁呢條公式咧，大家死背就得㗎啦嚇。咁就speed 咧 of the wave 咧或者 light 咧就係 depends on 佢個 frequency 啦，同埋佢個 wavelength 嚇。咁就咩叫 wavelength 咧？就係話我哋一啲light 咧，其實都係一啲我哋叫 wave 嚟，佢係一個波動嚟。咁呢啲就係叫 wave 咯。咁佢有好多個唔同嘅 wave，得嘛？咁咩叫 wave 咧？大家都應該知道，一個 wave 咧就係呢一個咁嘅距離。咁 repeat 啦，不斷係啦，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 wavelength 嘅長度，啱唔啱？OK，呢個就係我哋個 lambda wavelength。OK，咁至於 frequency 係咩咧？咁你都要識嘅。frequency 就係一除 period。咁 period 大家都知道係乜嘢？period 就係話重複一次所需要嘅時間，即係好似話呢度我哋一次一個 wave 啦，跟住兩個 wave 啦，咁重複一次所需要嘅時間，例如 for example 呢度我哋用嘅時間係 t 等於0.2啦 second，period 嘅時間係用 second 嚟做，得嘛？咁所以 F 咧係等於 alpha 0.2啦，咁所以答案係5嚟，即係個 frequency 係5，係啦，你震動1秒，震動5次咁嘅意思，得唔得？咁呢一個咧我哋就死記咗先，跟住後尾咧我哋再應用係日常生活之中嗰度嚇，咁應用一啲 question 嗰度。咁我哋睇一睇啦，咁好啦，咁跟住咧而家佢係入翻去嗰陣時咧，你呢度係30啦，得咪？咁我哋用翻同樣嘅顏色嚟畫翻個 normal，跟住咧你自己要標誌呢一隻係60度，60加30係90度，所以呢一隻係60度，得嘛？好啦，跟住我哋睇一睇究竟 A 啦、B 啦、C 啦、dot 啦，究竟應該係邊一個？佢話個 critical angle 啦係40度，好啦，佢 critical angle 係40度喎，你小心喎。如果 critical angle 係40度，你 incident of angle 係60度，跟住 high dense 去 low dense，咁即係話有機會做咩啊？直情係有機會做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啱唔啱？OK，咁你可以自己寫翻低60度咧係大過40度，所以佢會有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咁跟住 high dense 去 low dense 咯，咁就因為你由 glass 去 air，咁所以變咗我哋咧就只有 A 呢個 situation 可以做到咯，得唔得？OK，好，跟住sound wave 啦，就係 travel through air 啦，and passes into 一個 concrete wall。OK，咁而家就係 travel through air。OK，個 energy of the sound wave 咧就係 transmit into the concrete 嘅 wall is much less than the energy of sound wave in air。嗱，wave 咧，sound wave 咧同嗰個 light 嘅 wave 咧其實係一樣嘅嘢嚟嘅。得唔得？咁佢而家話俾你聽，呢度係有啲乜嘢嘅 wave properties 啦，is the reason for this 啦。咁其實咧就係反射，其實都係一樣嘅。反射嘅光咧，如果平時我哋反射嘅光咧都會暗啲，啱唔啱啊？即係冇咁即係強烈。咁平時我哋如果係街燈咯，OK，街嗰啲燈咧，佢哋都係射落一個白色嘅板嗰度，跟住白色嘅板反射啲光落嚟，咁變咗我哋冇咁刺眼啦。咁尤其是夜晚嗰陣時，我哋就係會用呢啲咁嘅反射光。如果本身我哋要一啲好光嘅地方，佢直接個燈就會射落嚟。
得嘛？咁我哋見到咧，sound wave 即係我哋啲聲音啦。咁佢 through 個 air 一定要有 medium 啦。咁就 passes through 一個 concrete 嘅 wall，即係好實嘅 wall。個 energy of the sound wave 啦，transmit into 個 concrete wall is much less than the energy of sound wave in the air，得嘛？咁所以變咗就係話 properties 啦，就係一個反射。OK，答案係 C 嚇，得唔得？OK，好。咁咧，我哋再睇一睇呢一個，咁有一個光線啦，佢就射入咗呢一個嘅 block 嗰度咧，as often 啦。佢問你 which of the following does not occur？當個 ray of the light is incident on the glass block，咁你覺得佢邊個唔會發生？咁 polarization 可能啲同學未必知道係乜嘢，係即係嗰啲我哋平時見到太陽眼鏡咧，太陽眼鏡嗰啲咧，咪可以阻隔嗰啲紅外線或者係紫外線嘅。咁我哋就係用 polarization 嚟做嘅。咁所以呢個名大家要學一學。polarization 就係話微波爐啦，又有微波爐咧。我哋平時啲微波，你咪經過一個玻璃咁樣睇，入邊微波爐喺度轉嘅。咁跟住佢咪會有好多嗰啲嘅即係令到啲食物熱嘅，入邊其實係 microwave 嚟嘅。但係點解又唔會傷害到我哋隻眼睛？因為佢個 glass 咧係一個 polarization 嘅一個 glass，即係可以阻隔到某一啲 frequency 嘅一啲 length wavelength 嘅。咁我哋紅橙黃綠靛藍紫點解咧？我哋平時咧啲光線咧射落去嗰個triangular prism 會有個紅橙黃綠靛藍紫，會有個彩虹 rainbow 走出嚟，就係因為咧啲光線有唔同嘅 frequency，有唔同嘅 wavelength。嗱，記住啊，phi 等於 f lambda。我哋今日學嗰個係比較難少少，就係話點解同一時間情況下，我哋會有唔同嘅顏色光，明明佢白色嘅光嚟嘅喎，但係點解佢會經過咗唔同嘅，經過咗個 prism 之後，triangular prism 之三角體啦，之後會變咗唔同顏色嘅咧？咁就係因為咧，我哋個 frequency 同埋 wavelength 會不斷改變啦。speed 咧係不會改變嘅，OK？speed 係同一個環境下係不會改變嘅，得咪 OK？咁即係同一個 medium 下佢係唔會改變嘅。但係咧，你個 frequency 同埋 lambda 會改變。如果 frequency 上升，lambda 就會細咗；lambda 大咗，frequency 就會細咗，從而 keep 住個 phi 係一樣。但係當你如果由 air 去到嗰個glass 入邊咧，你個 speed 就會改變，得咪 OK？咁慢慢嚟，我哋一 part 一 part 嚟處理下。咁而家淨係知道咩叫 polarization 就得㗎啦。polarization 即係話眼鏡啦，咁所以變咗係會發生嘅。咁反射門會啦，折射都會啦。咁就係得一個 diffraction。咩叫 diffraction 咧？就係繞射。咁咩叫 diffraction 咧？例如好似話我哋有個 building 啦，OK？咁你有啲 light 嘅 ray 啦，咁你當佢係咁樣啦，嗰啲 light 嘅光線啦，OK？或者 sound wave 啦，咁佢咧其實係會有少少歪咗嘅，得啦。咁呢啲咧就係嗰個 diffraction，OK？咁佢會嗱，例如好似 for example 啲 light 啦，如果我哋平時啦有個十字路口啦，咁啲光線呢度有盞燈啦，OK？咁啲光線射過嚟呢一度啦，OK？咁你喺呢度嚟嘅，咁其實咧你會睇到呢度都會有啲光，咁呢啲咧就係 diffraction 啦，得嘛？即係有啲轉角位嗰度咧，你都會睇到啲光，咁呢個就係有啲光咧係會即係轉咗過去嘅，得嘛？OK？咁所以呢啲就係叫 diffraction，咁佢唔會發生呢個 diffraction 咯，OK？好，咁跟住下一 part 咧，我哋睇一睇咧呢一個。咁佢而家咧就有啲光線啦，light incident 係一個 glass 啦，佢個 surface of the glass block 啦。佢話 which light would correctly show the angle of incident 同埋 angle of the reflection。OK，咁首先咧第一個動作咧，我哋就係畫翻咧呢一個嘅 angle 先嗱，佢會陰你啦，經常性陰陰濕濕啦。咁我哋咧就寫翻90減翻57啦。咁呢度咧就寫翻33。咁所以變咗淨係得個 A 同埋 B 係滿足到你嘅要求，係啦。咁好啦，跟住咧我哋會知道咧佢應該係 approach to normal 嘅，啱唔啱？咁即係話佢一定要少過33度，OK？咁所以得呢一個係少過33度，所以我哋咧計到咧佢個答案咧係 A 嚇。係啦，得唔得？OK，好，跟住我哋睇一睇第一個 Session B 嘅 question 嚇。
咁我哋見到咧有三種唔同嘅物質啦，達爾文應該係最勁噶啦嚇。咁跟住咧，我哋嚟睇一睇咧，can be used for 達爾文啦。咁個 speed of this material 嗱，你問阿 Sir 其他嗰兩個係咩 material，阿 Sir 都唔知，除非你有讀 chem 啦，或者你讀 chem 你都唔知係咩嚟嘅。OK，咁但係我哋有唔同嘅 speed。OK，咁記住一樣嘢咧，就係話 speed 越快咧，光如果係 vacuum 嗰陣時或者 air 嗰陣時係最快。咁你如果個 density 越勁嘅，你自然個 speed 就越渣啦，得唔得？OK，咁你見到咧呢個係1.24，呢個係1.39，呢個係大過1.24，咁但係呢個再細啲，呢個 density 再勁啲，咁你就知道個 speed 可以影響到個 density 啦。In order to identify the material used 啦，有個light ray 啦，directly toward the boundary between the glass 同埋呢個material 啦，即係一個石頭啦。OK，咁我哋而家 deduce the material used。OK，咁所以變咗咧，我哋就係用翻我哋個公式嚟做啦，係啊。咁就我哋首先第一個咧用翻shell formula m 一 sin theta 一等於 m 二 sin theta 二啊。咁首先第一個咧，我哋就50、21度，OK。咁我哋本身係 air 至一啦，咁跟住呢度係50度啦，跟住呢個 n 二啦，sin 21度，好，咁所以變咗 sin 50度啦，over sin 21度啦，咁所以個答案 n 二係等於翻2.13759呢一個得唔得？OK，好啦，咁應該大致上大家都知道咧，n 咧仲有另外一條公式嘅，係嘛？咁記唔記得呢條公式 n 等於翻 c over v 啊？嗱，咁點解有啲同學成日都 wonder 啊？究竟上面係 light speed 定係下面係 light speed 分子分母？究竟邊個係 c 咧？咁其實阿 Sir 已經話俾你聽，air 咧就係一。你所有嘢都大過 air 嘅，咁所以變咗 numerator 咧就一定細啲，denominator 一定係numerator 一定係大啲，denominator 一定細啲，即係話上面分子一定係大過下面嘅，得嘛？咁所以變咗你個 n 字會大過一，啱嘛？OK，咁所以變咗咧，我哋睇一睇佢嗰個 speed 啦嘅關係，咁 c 啦係3乘以10嘅8次啦，我哋用翻呢一個啦，得唔得？OK，跟住我哋除翻我哋個2.13759，咁所以變咗3乘以10嘅8次啦，除翻 answer 啦，咁我哋計到咧個 n 咧係計到個 phi 計到個 phi 係咧1.40啊，唔知幾多個位啦嚇，咁就1、2、3、4、5、6、7、8個位，OK，咁我哋梗係要寫低啦。ms-1啦，得嘛？OK，ms-1係 meter per second 咁嘅意思啫。OK，呢度 O 唔 OK 大家？咁係邊個啊？哦，咁喂得呢個啫嘛，1.39咯，係咯。咁你就可以知道呢一個 material 咧，就係攞嚟做呢一個嘅即係 glass 咯，係啊。一啲晶體嗰啲嘢咯，得嘛？OK，好。咁跟住達爾文咧，而家 cut into different shape 啦，so that 啦就係佢可以令到啲光線咧全部射晒出嚟，咁令到咧啲鑽石啲女仔咪好中意鑽石嘅，咁就因為閃靈靈啦，好靚啦咁樣。咁就個diagram咧就 show that 個ray of the light enter diagram 啦，跟住同埋佢個 incident 啦，boundary between 個 diamond and air。好啦，我哋就 add 翻啲即係嗰啲線啦，to show the path of the ray of light 啦，as it leaves 佢個 boundary。You should include the calculation 嗱，咁你可以直接穿出去都得，或者就係你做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但係你要解釋咯，係啊，你要解釋。咁你啲4分就係要你解釋嗰個 idea 嗱。首先我哋咧都係要話翻嗰個支 normal 出嚟噶啦，好啦，首先另外一 part 咧就係話點解？咦，佢直行直過嘅？咁就係因為咧佢個 angle 咧喺呢度嚟講咧係0度啊。咁你 m1 sin theta 1等於 m2 sin theta 2。如果你本身個 theta 係0，sin 0係幾多啊？係啦，咁阿 Sir 應該都好快同你哋，如果數學嘅話都會做 sin cos 噶啦。正常嚟講都大家都學咗噶啦嚇，如果未學又要再做過啦嚇。因為 light 呢一課咧就比較特別少少，又可以高年班學，又可以低年班學，咁所以變咗你一定要知道
呢一個 sin cos tangent 喺度做緊啲乜嘢啊？咁佢咁啱都係零，sin 零都係零啦，sin 180都係零啦，sin 360都係零啦。咁亦可以有好高方嘅同學學嘅，所以變咗就係、你照聽啦，好嘛？咩都聽晒佢啦。好啦，呢個都係90度嚟嘅，咁所以變咗咧，我哋知道咧呢一隻角咧就係40.5度。你自己計翻呢一隻佢90度減翻，其實一模一樣咯，得嘛？咁 incident of angle 係40.5度。得唔得？有冇問題？嗱，咁首先咧，我哋要先計咗 critical angle of 個 of diamond 先嘅。咁我哋咧又係用翻呢條公式 n 等於 c over v 嚟計嚇。咁首先咧，我哋先整咗個 diamond 出嚟先，n 啦就等於翻啦，OK？n 啦等於翻啦，咦？n 等於翻啦，係啦。我哋嚟睇一睇上面太高，n OK 等於翻啦。C over v，咁呢個咧就係3乘以10嘅8次，佢個 speed 係幾多啊？大家，佢個 speed 咧係1.24乘以10嘅8次，咁所以變咗就係3乘以10嘅8次啦，再除翻括弧1.24乘以10嘅8次生括啦，咁我哋計到咧佢係2.4195，咁其實攞咁多個位已經好足夠啦，2.4195。係啦，咁 critical angle 咧，記唔記得我哋點樣計 critical angle？critical angle 咧就係 c 啦，等於1 over 2.4195。好啦，咁所以首先第一個動作咧，我哋 use of 啦，sin c 等於1 over n。好，咁所以 sin c 等於1 over 2.4195。咁當然你都要 show 呢個 working 阿 Sir 得唔得？將佢搬翻落嚟，搬翻落嚟。搬翻落嚟咧，咁我哋就可以方便我哋做一個 presentation，因為你要睇分數做人啦，佢都幾多分下，係咁呢個咧我哋搬落去下面，呢個我哋搬翻上，咁我哋咧就計到咧嗰個n 係啦個 indices 啦，咁跟住我哋1 over answer 啦，用翻佢 accurate 嘅答案，跟住 shift side 啦，咁所以我哋個答案咧 C 咧就係等於24.4度。呢個就係 critical angle。好啦，你見到佢 incident of angle 咧係 greater than 24.4度啦，咁所以變咗我哋就要話俾人哋聽你嗰個 angle 係搞緊啲乜嘢啦，咁就40.5度 greater than 24.5度，跟住 high dance 去 low dance 啦，咁所以變咗就係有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OK？係啦，就係咁樣。好啦，未完噶喎，仲要再計下究竟佢嗰個。反射嗰隻角係幾多喎？啱唔啱啊？係咯，咁所以變咗就係話你用翻嗰個間尺啊，不過其實因為45.5度咧，佢呢度未必係啱，咁所以變咗就咁直接做。如果係咁嘅話，係啊，咁就唔需要計佢係幾多，除非你出咗去你就可以再計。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呢個就係 symmetric 啦。咁呢度有個箭序啦，唔好漏啦。跟住呢一度咧自己 mark 翻啦40.5度，咁就 OK 啦，得唔得？OK，要有箭序冇箭序就冇，係啊。咁都要 mark 翻。如果唔係40.5度嘅話，你自己再重新再計過，唔該。好啦。好啦，解釋 what will happen 啦，to the way at this boundary。如果 material used was instead of diamond，你睇下呢個究竟係幾多先？嗱，如果係 SI 呢一個咧係，哇勁啲過呢個係。嗱，咁我哋要解釋一樣嘢，你見唔見到佢個 speed 咧係細啲？如果 speed 細啲係咩意思啊？speed 細啲咧，我哋咧其實你自己再睇下呢度，嗱，睇一睇個 n 點樣影響個 n 啊？如果 speed 細啲嘅話，嗱，c 咧不變3乘以10嘅8次，但係呢個係細啲，細啲即係話令到個數字會乜嘢大啲，個 n 會大啲。個 n 大啲，我哋又翻嚟。如果個 n 大啲嘅話，成個數字就細啲。size 係一個 increasing function，即係話佢個數值出邊越細，佢都會細，得唔得？OK，啱唔啱？咁所以變咗做 critical angle 係幾多？再細啲。critical angle 再細啲嘅話咧，咁所以變咗你更加會反射得更加勁咯，得唔得？OK，咁所以變咗is still less than the angle of 呢一個 total take place，咁即係話佢會 more light 會 take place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 就係咁樣。咁我哋兩分解釋翻每一個 concept 俾人哋聽啦。咁你可以話 C
base on 啦，我哋就可以寫 base on 啦，就係 C base on 啦，n 咧係等於 C over phi is larger n is smaller，得唔得？有冇問題？sin C 等於一發 n，得唔得？n 係 smaller，greater。n 如果sorry，佢係咪調轉咗？佢係 smaller，調翻轉呢個 smaller，呢個 larger 係啦，phi is smaller，個 speed 細啲啊嘛，咁 n is greater，咁好啦，n is greater，sin C is smaller，咁 C is smaller too，得唔得？咁你可以咁樣去解釋啦，咁所以變咗就係話 critical 係啦，咁 critical angle 就係個 C 咯，係 smaller two 咯，係啦，得唔得？OK，咁所以變咗啦，so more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 would take takes，其實就唔會相差好遠，係啦。咁但係你係多啲咯，始終係多啲嘅，得啦。好，兩分搞掂咗。好，我哋睇一睇question two 嚇，係啦。咁有個 optical fibre 啦，咁佢 consist of coil material，咁佢包咧就比較特別少少，中間有個 coil 1.43，跟住出邊咧仲會有啲嘢包住佢，咁佢個n 咧再細少少1.43，OK。咁我哋睇一睇佢究竟有條光線啦，跟住射落去 boundary between the coil 啦，同埋嗰個隔層網啦。佢話 so that the critical angle 啦 for light incident 啦，佢哋大約咧係75，係啦。咁嗰條公式應該大致上大家都知道係咩公式啦，Shell formula 啦。咁就呢一個等於 m2啦，sin theta 二，得唔得？好，咁跟住咧，我哋就要識計一計啦。嗱，incident of angle 我哋先寫咗先1.48，第一個 medium 啦，跟住呢一個 sin theta，咁呢一個我哋而家要計 critical angle 就係計呢個 C 啦。咁跟住另外一個 medium 出邊個 medium 就係1.43。如果出邊要做一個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 嘅話咧，就可以係90。咁所以咧，好多同學咧唔識做呢一個問題咧，就係、阿 Sir 我出邊嗰個 theta two 係幾多？咪90咯。因為你都你如果要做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咁即係話佢最基本嘅要求就係沿住呢條線咁樣行啊嘛，啱唔啱啊？咁咪 incident of angle 咪90咯，係嘛？即係呢一個如果我哋咁樣擺喺呢度，呢一個就係90嚟㗎啦，啱唔啱？呢個就係90咯。OK，好，咁所以我哋計翻個 C 嘅 value 係幾多？1.43啦，乘以 sin 90度啦。OK，除翻1.48啦，跟住 shift side 啦，shift side 喺邊啊？shift side，咁所以變咗我哋 critical angle 係75.064度咯，咁我哋寫翻 C 係等於75.1度。好，解釋啦，就係 what will happen to the ray of the light after it meets the boundary between 呢一個啦。OK，the diagram draw to scale you should you should use the measurement taking place from the glass。OK，咁我哋而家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我哋呢啲整咗佢先。What happened to after meet the boundary I angle of incident measures？ 你麻煩大家攞個量角器出嚟，唔好意思啦，係啊，即係你自己要量度嘅 measurement，即係量角器，唔該，攞個量角器出嚟，攞個量角器出嚟咧，佢咧呢一個角咧係70，即係佢俾你嘅班都要至81度咯，得唔得？OK，咁你79都好啦，你都係 greater than 75.1噶啦。得咪 OK？咁 high dense 去 low dense，因為佢呢一個係1.48，1.48係高過1.43，n 越大佢就越 dense 咯，得唔得？OK，好，咁所以變咗我哋量度咗嗰個大約啦，我哋 angle of incident measure is equal to，例如80啦。
咁我哋 highlight 咗80啦，咁所以 this is greater than the critical critical angle。跟住所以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 take place 得唔得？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 takes place。OK，好，咁我哋睇下一 part。B 咁而家咧，我哋見到咧嗰條線咧就唔係曲線嚟嘅，即係唔係成一個 inclination 啦。咁佢都係一條直線嚟嘅，但係佢就唔係向上升啦，佢就會係 horizontal 咁樣穿過呢一個咁嘅 optical fibre。咁我哋而家首先第一個動作咧就係話先計咗佢個 time taken for，哇好長啦，即係光纖啦，當係啦。咁就70公里。咁首先第一個動作，我哋梗係要揾佢個 speed 啦。咁就 distance 除翻 speed 就係個時間。咁而家就係要計翻個時間。好啦，咁點樣計呢一個 speed 咧？我哋又要用翻我哋頭先嗰條公式 n 等於 c over v。咁我哋有呢個咁嘅 concept。咁上面嗰個係 light speed 啦，3乘以10嘅8次啦。跟住我哋 over 翻 v，咁至於嗰個 index 咧係幾多咧？1.48，咁所以我哋寫翻1.48啦，等於3乘以10嘅8次，跟住 v，咁所以我哋3乘以10嘅8次啦，跟住再除翻1.48啦，咁我哋咧計到呢個 v 咧係等於20270270，得唔得？OK，咁呢個就係佢嘅 velocity。好啦，咁有咗 speed 之後，跟住我哋就可以嚟計翻啊，仲有個20270270係啦，咁呢個 ms負1啦，咁跟住我哋計翻個時間就係等於70乘以1000，我哋要變翻做 meter，跟住20270270啦，咁所以變咗70乘以1000。再除以 answer，咁所以我哋計到咧就係3.45乘以10嘅負4 ，light speed 70公里，係啦，咁跟住 second，咁就搞掂啦，得唔得？OK，咁就3.4乘以10嘅負4 second 好少咯，好短嘅時間就已經穿過晒噶啦。好。II 嗰度咧就係 light may escape from the coil into cladding。當個 optical fibre is curved，即係話嗰條 fibre 佢係一個曲線嗰陣時，佢就會容易啲走啦。咁而家 suggest 咧就係個 cladding 咧用一個少啲嘅 index，係咪會 lead 到一啲比較少啲嘅 light escape from the coil 咧？嗱，呢一個咧會有好多同學都諗錯方法。嗱，咁阿 Sir 咧想話俾大家聽咧，我哋由兩個 situation 去處理呢個問題。嗱，如果平時咧我哋咧係一個 glass 啊，咁呢度大家一定要好清楚嚇，有一個 glass 啊，咁你咁樣射出去，OK，咁呢度係1.48，呢度係一個 n 啊，我講緊 mention 緊嚇，咁所以變咗咧，我哋嗰個 critical angle 咧係等於 u over n。咁所以變咗咧，我哋 mark 埋個 N1同埋 N2俾大家睇下。咁呢一度咧，其實咧係 N2嚟嘅，大家點解個 N 冇咗咧？個 N 係呢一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個 N 得唔得？咁呢個係 outside 嘅 N 嚟，就係而家個 cladding 嘅一個 index 嚟嘅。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如果係呢個 situation 咧，我哋計 critical angle 係咁樣計嘅，大家係1.43 over 1.48，唔好撈亂下。平時如果我哋 incident of angle，即係話 high dense 嗰個 material 咧，個 n 咧，如果細啲嘅話咧，咁成個數字大啲，critical angle 就大啲。但係而家係話緊俾大家聽，係1.43個 cladding 係細啲。咁所以成個數字個 denominator 不變1.48，上面細啲，上面如果細啲，成個數字細啲，C 就會少啲。咁所以唔好撈亂呢個 concept 嚇。好，咁所以變咗我哋就要話俾人哋聽咧，就係如果我哋用一個 lower，OK，
嘅 RI，即係個 index 啦，會 lead to 一個 lower 嘅 critical angle，critical angle 得唔得？OK，咁就 more light 就會 reflect 得唔得？and 呢少啲嘅 light 就會折射，得唔得？OK，係啦。咁所以 more of the incident light will hit the boundary at the angle greater than the critical angle 咯，得唔得？OK，咁就寫埋 and 呢 more of the incident light will hit the boundary at an angle greater than the critical angle。得啦，好，下 the concentration of the sugar in the juice 啊，咁佢 can be determined using a refractometer 係啦。Simple refractometer 咧 consists of 45度嘅 prismatic of the glass，calculate 個 speed light in glass 啊，咁所以變咗我哋又係用翻嗰條公式啦，n 等於 c over v 嚇，咁所以變咗1.25啦，等於翻3乘以10嘅8次啦，over 翻個 v，咁所以個 v 咧我哋計到1.97乘以10嘅8次 ms-1啦。1.97乘以10嘅8次 ms-1。個 diagram shows the path of the beam of the light travel from the light source 係啦，跟住佢有個45度嘅 glass prism，個 path taken by the beam eye of the light is shifted。OK，咁佢因為佢本身係唔係一條線啦，佢係一紮嘅光線啦，個 critical angle of the glass 係41度。OK。咁跟住我哋解釋個 path of the beam of the light 啦。咁我哋首先第一個 part 咧就係因為佢係穿過咗一個叫做同一個面，咁全部啲光線咧就係大約都係 normal 啦，係啦。At the first 啦 surface 啦，佢 reflects towards the normal 係啦。個 second surface 啦，some of the light 咧就會 incident at an angle greater than critical angle，所以有啲咧就會 internal reflex。咁 some of the light 即係少過 critical angle 咧，咁就會折射 out of the 嗰個prism。咁所以咧最嬲尾 at the bottom surface 啦，個 right reflects out of the 直情係就咁直接穿過，直接出去嗰個 prism 嗰度。咁所以變咗4分嗰度咧，我哋寫翻俾大家嚇，係啦，At the first 啦，咁首先啦，我哋個 surface 睇翻個 surface 啦。好，呢個係我哋第一分嚇，咁有好多光線都係 normal to 嗰個 surface 啦，咁所以直行直過噶啦。Greater than C，佢就會 internal reflect，得唔得？呢度係2分，應該就唔夠寫嘅，係啦，比較上 cut 咗係。好，跟住另外一啲 light 咧就少過個 critical angle，less than C 啦，佢就 reflects out of the prism。好啦，跟住
去到最低嗰度啦，at the bottom surface 個 light 咧 reflects out the prism 得唔得？OK，好搞掂。咁你解釋翻成個嘅 situation 就得啦。好，試拍而家咧個 glass 出邊咧再加一層嘢上去，係個 foot juice 啦。咁正常嚟講咧，如果我哋知道嘅話咧，for example 好似1.33啦，或者1.3啦。咁我哋要知道究竟佢嗰個 critical angle 係大咗定係細咗，從而影響到佢反射嗰陣時佢嗰個角度係幾多。嗱，for example 本身咧。我哋係1.52啦，咁呢度係1.52，跟住你個 incident of angle 啦，等於翻一啦，跟住呢一個得唔得？OK，咁你如果要計呢一個嘅話咧，咁就 sin theta 啊，我哋計 critical angle 咧，咁去90度啦，OK，咁呢度就係90度 over 1點，好啦，咁我哋就睇一睇究竟佢嗰隻 angle，如果 critical angle 啦，一除1.25啦，我哋用個計數機讀咗先，657。OK，咁另外一個咧1.52啦，咁今次咧我哋就要用1.3嚟做，咁呢個都係90度嚟。得唔得？係啊，呢度都係90度，咁所以1.3啦，除翻1.52啦，咁咧呢隻 angle 咧就係0.8552，得唔得？而家個 situation 就係呢一個。咁阿 Sir 頭先已經同大家講咗 critical angle 咧，如果你嗰個一除 m 或者係1.3除1.5係大啲，呢個係大啲，呢個係細啲。咁所以你個 critical angle 咧都會大啲，得唔得？critical angle 大啲嘅意思係咩咧？就係話如果你入去呢一度，OK，你如果入去呢一度嘅角唔夠大，OK，咁佢就會射咗出去啦，咁樣係啦，射咗出去。咁佢正常嚟講，我哋啲線咧嗰個都係咁樣，正常係咁樣。咁但係你而家要大啲嘅 angle 先可以射到出去咩？For example，喺呢度嚟講咧，咁我哋要 compare 佢哋呢兩者之間嘅關係。你見到咧，佢呢條線咧嘅 angle 嗱，慢慢嚟嚇，佢呢個係個 normal，OK，perpendicular to 嗰個 surface 啦。咁我哋咁樣揀。咁你呢一個咧就係一樣。嗱，而家咧你嗰個 angle 咧係要點樣做咧？你 critical angle，如果 for example 我哋俾個 example 佢啦，呢一度咧係60度嘅，咁而家你個 critical angle 係大啲噶嘛，你大啲噶嘛，OK？咁即係話你會產生一個更加大嘅 angle，critical angle 啊，例如好似話佢係大幾多咧，都大幾多下噶。嗱，如果我哋計呢個 critical angle 啦，你 shift side 嘅話，呢一度係58.78度，上面咧 shift 0.657，呢度係41.1度，都大成20度。嗱，for example當佢係20度，咁呢度咪80度咯。咁所以咧，佢哋啲線咧就要小心啲啦。佢 parallel line 啦，都係 parallel line 咁樣去。咁所以變咗佢就係得窄啲咯。佢就係得佢窄啲咯，再窄少少，即係佢會咁樣咯，窄啲咯，就唔會好似佢呢一度咁長咯。得唔得？OK，因為佢嗰個 critical angle 大啲。OK，係啦，佢 critical angle 大啲。咁如果你唔係 critical angle，你細個 critical angle 你就已經射晒出去啦。咁所以變咗我哋一定要有個大啲嘅明顯嘅話俾人哋聽佢個 idea。咁所以佢大致上你畫嗰陣時咧，呢度咧就係有少少斜斜地啦，跟住呢一度冇咁 away from the normal，away from the normal 係咯，away from the normal，away from the normal 就係咁。大致上就係咁咯，即係你嗰啲 light 嘅 ray
得唔得？咁當然你呢度都係會有呢啲咁嘅 cover 啦，係啦，即係沿住呢度，即係你成個邊咧就係呢一度啦，要晒啦，跟住呢一度要晒，得唔得？係啦，大致上就係咁咯。咁呢度應該 OK，呢度都要晒噶啦，OK，係啦，就係咁樣。好，咁咧就而家佢話 show that the critical angle 啦，大約係59。咁頭先阿 Sir 計咗58.78啦，係啦，就係你哋嘅答案啦。CI 嗰度係啦，咁就1.52啦，乘翻 sin C 啦，等於翻1.3啦，乘以 sin 90度啦，C 等於58.8度。OK，好。adding 係啦，跟住加翻條線俾佢就得啦。Juice contain 一個 higher concentration of sugar will have greater 係咯，即係佢有個大啲嘅 intake。Explain how the length of the scale that is 誒、will change if the fruit juice is plated with the sample contain 一個 higher concentration of sugar。咁 higher concentration of sugar 即係話你會有大啲嘅一個critical angle 咯，係咯，即係再大啲，你 high dense 即係1.3變成1.4，咁你自然嗰個 index 大啲，OK，critical angle 就會大啲啦。但係小心啊，阿 Sir 已經講解咗有兩種唔同嘅 situation，大家要小心嚇。Greater than critical angle greater。所以咧少啲嘅光咧會反射 at second 嘅 surface。hence 咁個光度會點咧？變 luminous illumination of the scale is over a short length，短啲咯，係啦。好，搞掂咗。好，到 question 4吓，係啦。咁咧就我哋俾人問啦，翻 the you are asked to find the index for light passes through air to glass。OK，OK, state the measurement you should take, the graph you support, and how you use the graph to determine a value of the index。係啦，咁我哋其實之前都有畫過公仔俾大家，跟住自己畫翻幅圖，我哋就 measure 個 angles of incident and reflection。係啦，咁我哋標誌佢係 I and R 咯，咁樣 plot 翻個 side I，跟住 against 嗰個 side R 咯，跟住 calculate 個 gradients，咁我哋之前都做咗噶啦。係啦，咁跟住我哋就已經可以有個 indexes 走出嚟。咁佢呢度3分咧，就之前我哋都做過噶啦。首先第一個動作就係 measure，我哋量度翻佢嗰個 measure angles of incident and reflection 得啦。OK，咁我哋可以 mark 翻啦。例如好似話你呢個可以整個 I 俾佢啦，呢個整個 R 俾佢啦，係嘛？咁我哋 plot 翻 sin I 跟住 against R 咁樣啦，跟住我哋翻 the gradients 得唔得 of the graph。得唔得有 gradient 嗱？你自己本身例如好似咁樣啦，佢 N1、N2 sin R，咁你 gradient 就好簡單呢個啦，等於 N2 over N1係嘛？咁我哋咪可以知道佢呢個係啦，得唔得？係啦，就係咁樣。
佢係 air 啊嘛，咁 air 本身佢係 from air to glass 啊嘛，from air to glass 嘅話，air 本身係一啊嘛，係啦，得唔得？個 gradient 咧就係等於翻 n 二咯，就係咁啦，得啦，OK，咁就可以 determine 一個 value of the index 啦，係啦，嗯。好，state 乜嘢叫做 critical angle？咁好簡單啦，量分咧 angle of the incidence 啦，係啦，from light travel from denser material has an angle of the reflection of 90度，咁至會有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critical angle 嚇係特別嘅，critical angle 就係最低嘅 angle，令到佢射出嗰陣時係90度，係啦，背咗佢，一定要 denser to low dense 啊，has an angle of reflection of 90度，得唔得？兩分。嗯哼，calculate 個 critical angle 咁之前已經成日都教大家噶啦，應該背都背到識噶啦。一除1.33，48.75度等於49度。OK，好，第五題，咁咧今次咧就有個 physics 嘅 teachers 啦，咁擺咗一個 con 落去個杯嗰度，咁但係如果你就咁睇又睇唔到，咁你要加啲水落去，加啲水落去，咁你就可以 visible 到佢嗰個con 係啦，咁呢個 effect 咧 caused by 啲折射啦，我哋成日都係咁樣做，我哋之前都畫過好多圖解釋佢嘅 idea。好，咁我哋背咗佢啦，change of direction。佢個 direction of the light 改變咗，of a rate of light 得唔得？咁 due to 乜嘢啊？due to change in medium，唔該。medium 係咩意思？本身係 glass 跟住 air，或者你可以寫翻個 index 啦，reflective index 啦，或者 material 啦，speed 啦，density 都得嘅。但係我哋多數都係用 medium 為主咯，得唔得？OK，好啦，咁跟住 simplify 個 diagram 啦，below 係話 the simplified diagram below show 嗰個 rate of the light travel from 呢一個，好啦，嗯。裝到啲水，好啦，determine 個reflective index of the glass 係幾多？點樣做呢一個係啦？咁咧我哋要計數喎，要計數，要計數，即係呢個係四啦，跟住呢個3.7啦，咁我哋計翻呢一隻 angle 先咯，係啊，咁4 over 3.7 shift tangent 47減翻90，呢一隻係幾多？incident of angle 42.768度，攞多少少位，係啦，得唔得？咁呢一隻又係幾多度？呢就 high dance 去 low dance 都係一樣啦。咁跟住有個三啦，1.8除三啦，跟住 shift 10啦。咁呢一度咧係30.963756度。咁我哋而家就揾去出邊嗰個 air 嚟嘅，咁就 n 乘以 sin 30.963756度等於翻一乘以 sin 42.7688度，sin 42.7688再 over sin 30.969756。1.31 n 啦，等於翻1.3198，等於翻1.32，就係你答案，得嗎？OK，好，有咩問題即管問阿 Sir 嚇，咁都幾多 information 要大家去處理嚇，唔該，好。